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煲一個潤肺止咳嘅湯水嘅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就一家大細同埋一年四季都啱飲噶喎。咁我呢度呢，準備咗兩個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蘋果嘅。咁蘋果佢有潤肺生津、健脾和胃同埋補心養氣嘅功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會唔會每日都食蘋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紅蘿蔔佢係純天然嘅維他命丸嚟嘅，佢唔單止可以改善眼睛嘅疲勞啦，而且呢，佢仲可以有效地提高人體嘅免疫力㗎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養陰生津嘅海玉竹50個 gram 啦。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潤肺清心安神嘅百合20個 gram 啦。50個 gram 強化骨骼嘅腰果啦。養血生津嘅紅棗，我用咗40個 gram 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清洗3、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咁我會加入2.5至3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好香啊！蘋果同紅棗嘅香味係好清香嘅，琥珀色嘅湯水每一滴都充滿住純天然嘅營養，你係咪都好想飲呢？咁我唔客氣啦。湯水嘅味道係好清甜，香味呢亦都係好清淡噶喎。咁呢一個素湯嘅味道都算係比較清嘅，即係話呢，呢個湯飲幾多都唔使擔心會肥噶喎。潤肺得嚟又清熱嘅湯水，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